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斯 Chester。咁咧，今日呢個問題咧，我哋會分上下集咁樣嘅。咁上集啦，咁第一條問題就係咧，我喜歡的他對你有咩感覺咧？係啦，好啦，咁今日係大眾占卜嚟嘅。咁我就而家幫你哋洗牌啦。咁咧，洗牌途中你哋可以諗住個問題嘅。咁我一陣會抽出3張牌出嚟，咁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就首先第一張啦，跟住就第二張啦，跟住就第三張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會分啦 A、B 同 C 嘅。咁好啦，而家諗住個問題就係你喜歡嘅他對你有咩感覺嘅。咁好啦，而家諗住問題，咁我哋就數3秒，咁揀一張最有感覺嘅牌。好，準備啦，1、2、3。首先揀 A 嘅朋友，目前咧都幾專注咁嘅，因為咧見到好似係專注喺一個目標嘅啫，但係咧唔係話特別有啲咩感覺嘅，只係咁啱可能佢目前有你一個對象喺度啫。咁而家佢都覺得都會對你有翻啲熱情咁樣嘅，咁但係咧始終都係啱啱開始嘅感覺嚟嘅，唔會話太過專心專注先啦，只係叫做有個目標啦，叫一個目標咁樣啦。好啦，咁選擇 B 啦。好，B 嘅朋友咧，佢對你嘅感覺，咁當然啦，吃喝玩樂玩啊嗰啲咧都會好 OK 嘅，呢個感覺係舒服、開心、愉快嘅感覺嚟嘅。所以咧，而家佢對你嘅感覺都係比較吃喝玩樂嘅朋友式嘅感覺啦。暫時嚟講啫，情感上都係嘅，比較吃喝玩樂嘅多。咁選擇 C 嘅朋友啦，選擇 C 嘅呢個朋友咧，呢度嚟講咧就比較一半半啦，有好嘅，亦都真係會有唔係咁好嘅感覺先。但係咧，佢又覺得可以去試一試啦，未必係真係咁差住嘅，係啦。所以佢會間唔中都會有諗住你嘅，只係叫做一半半嘅感覺啦。咁今日呢個大眾占卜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段片嘅 like、share 同埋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